Leaves are falling golden hue. Crisper whisper skies so blue. Nature's calling, it's our cue. Autumn's here, it's breaking through. Fields of amber, ripe and wide. Harvest moonlights at the time. Hands together, side by side. We're dancing where the dreams collide. Feel the rhythm, feel the beat. Hearts are soaring like on feet. Every moment 而家搭緊機場快線出市區。 autumn's magic. Konnichiwa, Welcome to my channel。今日係香港快線旅行2日1夜。sorry， 唔係旅行，係俾人捉返嚟辦事嘅。 Celebrate the season's kindness. Autumn's here, let's make it bright. 嚟到西營盤呢邊，呢度條電梯都幾長㗎喎。呢間呢就係我哋今日要入住嘅酒店，先過嚟 check 個 in， 跟住喺附近嘅大家樂食個早餐。日本真係食唔到咁有鑊氣嘅炒麵。大啖咬脂肪真係好爽啊！它那單下階層嘅嗰啲一單下階層係複雜啲咯。老街坊多啊！老街坊如果俾人如果搭車都成搭700個字喎。哦，咁都幾遠下噶咯，搭巴士。Well， 所以今次返嚟最主要嘅目的呢，就係辦理回鄉證。我嘅回鄉證呢，真係過咗期 N 年都冇返嚟搞過。咁回鄉證呢，真係比身份證簡單方便好多喎。今次預約嘅呢，係喺港島中心電梯上2樓呢，就有影證件相嘅地方。本來諗住喺日本街邊嗰啲自助影證件相嗰啲自助機嗰度影咗先拎返嚟嘅，但係呢度竟然需要證明相片符合規格嘅合格執照。咁其實喺呢度影都幾好嘅。又快啦，而且仲帶埋美顏，係我冇諗到嘅。今次嘅情況呢，係我預約咗之後發生咗少少意外。我呢係約到早上嘅自助辦理，而媽咪約嘅呢係下午嘅人工辦理。因為我係攞藍本，但係媽咪係攞黃本嘅。同時呢，我哋需要一個可以幫我哋代領證件嘅人，所以呢件事搞到有少少麻煩。不過 don't need to worry。到咗之後呢，我哋係可以直接去揾詢問處，可以將我哋2個人嘅時間呢合併喺埋一齊，然後一齊辦理。咁我哋大概等咗冇半個鐘啦，就好快就搞掂晒啦。最後呢，亦都唔需要任何幫手代領證件嘅親朋好友嘅任何信息，只要攞住2張舊證同領取證件嘅回執，到咗日期之後呢，就可以自助領取啦。希望可以幫到好似我呢啲1年365日，起碼360日以上都唔一定喺香港生活嘅香港人咯。So it's really nice。咁總言之呢，就係唔好學我咁樣拖 N 年，早搞早解決呢啲嘢。午飯時間呢，媽咪約咗佢嘅朋友嚟到中環呢間3多麵食。講真，如果係我自己一個人返嚟嘅話呢，我應該唔會行入 lunch time 咁多人喺度等位嘅店咯。OK， 咁睇落係非常之簡單嘅一碗麵。喺日本食慣精緻擺盤嘅飯店呢，睇到呢碗咁家常咁簡單嘅嘢呢，係有少少落差嘅。但係呢粒魚蛋真係超大粒，雲吞呢又差唔多我半個拳頭咁大。啲麵雖然幼啦，但係非常之煙韌，係正嘅。放落嚟咧，你就響嗰度嗱，中間可
可以有落噶嘛，啊有得落噶嘛電梯啊。啊咁你停咗啦，落樓梯咧就轉入去嗰度就入石板街，知唔知啊？哦入石板街呢度啊，你就咁搭上去搭落嚟就得噶啦。 ，OK OK 嚇 OK。得噶啦你。食完飯走過嚟呢條香港最長嘅扶梯，真係長到有啲冇耐性搭完佢咯。位嚟㗎嘛？落嚟發現一間檸茶店，咁梗係要整翻杯手打檸檬茶啦。嗱，擺隻鴨仔放喺上面嘛。唔係啊，嗱呢啲哦，哇！你咁聰明嘅，要一邊放一個啊。你咁聰明嘅，袋要唔要錢啊？唔使袋唔使袋，呢個幾錢嘅喎？咁咪拎住咯，我中意拎啊！再影呢度。咁慘嘅，你應該冇撩暈底下。可能啊，都係好淡，冇喺旺角嗰邊飲嗰啲咁好飲。行過嚟呢邊呢，就係香港著名嘅石板街。咁一直好好奇呢，就係呢啲街除咗打卡之外呢，佢賣嘅嘢受眾人群係邊啲呢？係咯，就係呢啲街本身就係打下卡睇下就算啦，又唔係話咩真係幾好嘅嘢。唉，佢2蚊店好過啦。唔知啊，呢啲地方靠咩賺錢嘅？踩下，6蚊宰下，都幾好，都幾好啊！係咩？係咯，就係嚟打下卡算啦。再入嚟中環街市呢度打個卡，呢層基本上就係玩具零食模型嘅天堂。雙層吧，好靚啊！好靚啊！你都話會啊，口頭垃圾啊，只啱你啊！從上面行落嚟呢，啱好就可以搭個叮叮車。即係咁大個女呢，其實係第一次搭叮叮車。咁叮叮車呢，穿梭喺香港街頭啦，亦都係香港文化嘅代表之一。喺車廂望出去香港嘅街頭呢，同喺九龍嗰邊坐雙層巴士嘅感覺係完全唔一樣。而且去到邊度呢，都係3蚊雞，非常之實惠。我哋好似打返轉頭喎，係嘛？係啊，應該落車。每次返香港呢，都淨係識得逗留喺油尖旺嗰邊篤魚蛋，好少過嚟中環港島呢邊睇下呢啲舊城區，感受下比較原始嘅香港文化。行下行下呢，就到咗酒店可以入住嘅時間，嚟開箱一下今晚入住嘅酒店點樣。雖然 book 嘅時候呢，佢係話海景酒店咯，但係我住嘅呢一邊呢係山景。哦，OK，咁3樓景都 OK 啦。我 book 嘅呢一間呢係雙人雙床房，環境呢都幾乾淨企理，
有專門準備好轉換器，真係好都有準備。洗手洗面盆喺門口呢個地方，牆上邊呢嚿呢係吹風機，一拎起就有風，我都係第一次見，真係有啲孤陋寡聞。下邊有一部小冰箱，想問下塊鏡點解會裝喺呢度呢？難道要我跪喺張床上面化妝，定係要我跳起身 check 下自己嘅 outfit？廁所同淋浴嘅地方呢都算係咁啦。萬一yen嘅日元喺香港可以住到咁樣嘅酒店，我已經好滿足啦。樓頂仲有露天游泳池，可以同時望到山景同海景，太正。但可惜我冇時間入。冇咗海景嚟咯，佢就係話嗰個天有山景。落到嚟樓下，媽咪見到一個報攤，開始喪買水果。胭脂紅靚啊，甜唔甜啊？甜。星番石榴買，藍莓啊，你食唔食晒啊？咁多食花，咁快不還會買。脆皮。咗喎，20蚊2個啊！再拎多袋冬棗，都想食就都買咯，買晒佢咯，好唔好啊？香梨啊，香梨，係咯，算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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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翻上嚟就開始狂踩，喺日本淨係得蘋果同桔仔嘅生活真係過夠啦。呢啲軟腍腍又甜嘅番石榴真係好好食啊！好似係。啲藍莓好似眼球咁大粒，喺日本邊度見得到啊？牛眼煙啊！係咯。夜晚我哋嚟到興記菜館食煲仔飯，返嚟香港必食一碗煲仔飯。呢間興記嘅煲仔飯呢，種類真係超級多咯。先嚟幾碟小菜。呢間煲仔飯嘅 rule 呢，就係上嚟之後要自己淋豉油，然後計時3分鐘再揭蓋。 3分鐘定5分鐘啊？我哋都好耐冇食。你哋好耐冇食？即係唔會突然間過嚟廟街咯，揾到邊度？你哋嗰邊有？雞煲入邊嘅雞肉呢，非常之香滑。臘味煲入邊嘅臘腸好似係有加鴨肉。呢個牛蛋煲係甜口，食落都幾 OK。有一種喺香港先食到嘅好獨特嘅牛肉味。小菜入邊嘅呢個蠔餅咧，我覺得都幾 OK。入邊真係塞咗好多蠔仔。又係層層地咯，又係4K，又係咁上下。食完飯向廟街嘅方向行，我媽咪竟然見到一檔花呢碌嘅環保袋行唔喐，最後仲揀咗一大袋走。你睇下呢啲就香港嘅特色啦，應該係呢個啦，買10個送1個。呢度係中，呢邊係中，係咪呢度全部都係中啊？靚女。喺100yen店啲又冇咁大個啲質量。我哋中意啱啱買嘅咩？哦，大中細都係8蚊啊！菠蘿嘅，因為咧我哋成日經常都去嗰間叫咩啊？去業務買嘢啊，即係蠟筆小新啊！揾啲襟辣擦啲嘅。咁你咪睇下邊隻黑啲，邊隻藍啲。平先得㗎，又靚。你真係買10個啊10個送1個真係幾抵啊！唉，你唔知道我哋今日咧去邊環嗰邊嗰個好斜嗰條街嗰度咧，石板街，我見到個頭，我問唔知幾錢，佢都話幾錢，60蚊啊！哎喎 ！Oh my god！好有香港特色。哇！咁再行前啲呢，有一檔賣冰箱貼嘅地方，哇！啲冰箱貼真係超靚咯，每張冰箱貼上面都係各種各樣嘅香港元素，真係超精緻、超靚。
繼續向前行冇幾耐，竟然見到有好多人喺嗰度擺檔唱 K。哦，呢個姨姨唱梅艷芳嘅歌，同時直播真係好有人氣。隔離呢位伯伯呢，就，冇對比冇傷害啦。咁我都了解到呢，其實呢種擺檔唱 K 嘅方式呢，唔係而家先有嘅，喺梅艷芳嗰個時代就已經有。妹姐呢都係細個嗰陣喺度唱 K，非常之幸運佢俾人發掘。轉頭我哋嚟到廟街嘅入口，但裏邊咪真係煲仔，係咪咩咧？拉麵嚟嘅。差唔多啦。每次見到呢啲琳琅滿目嘅 figure 公仔呢，我都有啲失意啊。不過我覺得今日最幸運嘅呢，就係竟然喺度見到迷周。唔知係咪嗰個人咧？咁你咪中意舒淇嘅你揀？粉色嗰個好唔好睇啊？係嗱，不過最近呢幾年係佢有個杯裝嘅，驚佢太大威西島，東威西島咁拎翻去唔好咪大劑。硬喎，可以可以買。係咪20蚊個？唔知幾錢個，要每一個唔同嘅。有冇你想買邊個啊？好似係想買粉色嗰個蠟燭。即係得成嘅。係啊。嚇？佢嗰個大嘅嗰個就80蚊。哦。呢個咧50塊，50蚊。會即係唔會整爛㗎？你摸下。佢好似篤幾硬下喎，應該係。但你上緊機啊？唔係你個有冇袋？即係你個背囊帶袋。即係譬如咁個貨架，即係個杯入就咁放落呢個袋度咁。係咪硬㗎？硬㗎。係啊。我有少少即係佢呢啲咧係有多少嗰啲泥膠，咁但係咧泥膠咧就係每到咗熱路嘅空氣咧，佢又會硬身硬咗嘅。佢嗰啲膠唔係普通啲咧我哋啲細路仔玩嗰啲泥膠，佢呢啲係有些少嗰啲石仔啊沙啊喺裏邊。咁你話粉咁所以哦，即場整。我要粉色嗰個啦，覺得幾可愛啊！啊，睇咗。仲有啊！哇！可以喺現場親眼睇住佢點整，每隻公仔嘅細節呢，佢都做得又快又到位。圖片只要睇一眼就記住輪廓同圓片嘅角度，呢種超強記憶力真係好羨慕。佢未生產嗰陣時都佢都做呢一樣嘢，佢學到啊。咁我而家生產咗之後咧，佢仲係可以喺度一路就冇佢個頭咯，戴頭髮啦。即場
落翻咁你着埋衫喎，隻手嗰度有件衫喎。唔係你有時。咁今日其實都發生咗一件好搞笑嘅事情啦。朝頭早咧，我哋去咗銀行，係喺攞手機嘅第一位咧，係一位內地嘅先生。當時佢同銀行嘅職員講咧，佢想開戶。咁銀行嘅職員咧就梗係問佢點解想開戶啦。咁然後呢位先生佢就話我想理財。咁呢位姐姐咧就有啲即係有少少惡，又有少少好似唔耐煩咁樣咧，就問佢你方面嘅理財咩？咁呢位先生咧就話存錢。銀行職員就問佢存錢不是理財哦。先生咧就話我想存定期。咁職員咧又話存定期也不是理財哦。咁當時咧我就企喺佢哋後邊啦，我就細細聲咁問媽咪，我話媽咪咩係理財啊？咁之後咧呢位先生咧都攞出咗3-4張唔同款式唔同樣嘅 check 出嚟。咁我大概諗佢應該想開戶係為咗兌現呢啲支票啦。咁到最後咧呢位銀行嘅職員咧都係拒絕咗佢，唔俾佢喺呢度開戶。然後到我哋嘅時候咧，我真係有少少驚，我唔真係好驚呢種服務態度嘅職員咯。咁一上嚟咧，佢就問我哋咁你哋想開戶嘅話，你哋有冇香港身份啊？咁我哋梗係話有啦。咁有之後咧，佢就哇成個態度真係起碼唔係180度轉變啦，係都有90度轉變咁咯。咁我見佢嘅態度都好翻啲啦，咁我就話俾佢聽，即係大概講下我哋嘅情況。咁我哋一路都住喺國外，好少翻嚟，咁情況就肯定冇 local 辦事咁方便嘅。咁佢都覺得 OK 冇問題喎，即係然後就笑口滯滯咁講你哋可以試下網上開戶喎，點喎。咁即係講出嚟呢，其實就唔係話想去 judge 啲乜嘢，咁有可能係嗰間銀行嘅政策問題啦，或者各種各樣嘅原因都有。不過呢，就係有啲戥嗰位先生覺得唔抵咯。翻到嚟酒店之後呢，又發生咗一件好奇怪嘅事喎。同樣又係喺朝早啦，我借咗一個 charge spot。而家借呢啲公用嘅 share 嘅充電寶呢，係需要先收押金嘅。咁呢層我梗係知啦，就相當於你買起呢個尿袋。其實我係可以理解嘅，因為之前喺日本都係一樣。問題呢就喺呢個充電寶我返還咗之後，應該係即時扣除咗嗰啲租金，而將押金還翻嚟先啱噶嘛。因為呢，我係攞咗我媽咪嘅微信支付去借嘅，咁佢成晚呢都嚟問我點解扣咗個100幾廿蚊仲未還翻俾我嘅。咁當時呢，我係覺得可能係系統嘅延遲返還啦。之後我再睇呢，就發現佢根本就冇打算還。之後我查過之後呢，就發現呢個押金返還呢，竟然係要自己去申請嘅。我覺得有少少不可思議咯，唔係好理解點解要設定成咁樣呢？呢種設定究竟捲走咗幾多無知遊客嘅錢啊？冇啊！退款條款可唔可以第一時間彈出嚟寫大隻啲啊？明明係香港嘅品牌啦，咁喺香港竟然冇喺日本做得好。走咗成日，而家終於可以準備瞓覺，然後發現呢個床頭櫃竟然冇插蘇，全間房竟然得床尾咁遠嗰一個。我仲發現酒店嘅一個細節，就係呢個牆上面有一個好似裝飾品咁樣嘅，其實係一個掛鈎。哇！
吓，冇帶喎。好啦，it's time to bed. Good night. Good morning. 洗琴日嘅生果，後嚟發現咁多生果做早餐食呢，其實係一件好幸福嘅事。check 個 out， 跟住落街買個早餐。買咯。翻嚟之前呢，睇到好多人都話銅鑼灣呢度而家已經變成 Utopia 嘅同城，都好似唔係咁誇張啫。路過一間小食店，中意篤魚蛋嘅我，翻到嚟點可以唔篤翻串魚蛋呢？買到啲咖喱魚蛋好厚實，魚蓉燒賣都一樣。一路以嚟對魚蓉燒賣都唔好感冒，而家又覺得好好食。入咗嚟之後，發現呢間小食店都有唔少 TVB 明星幫襯過，仲要大部分都係好古早嗰啲。食麵粥啊，一唔係睇落好地。牛肉丸佢唔係彈牙，而係爽口，非常之爽口，仲有非常之重嘅新鮮牛肉味，真係受夠日本嘅冷凍丸子啦！好重牛肉味，好似日本買嗰啲牛肉丸都冇牛肉味嘅。仲有呢碟豬潤腸粉呢，實在太好食啦！其實我對各種動物嘅潤呢係一啲興趣都冇，甚至可以話 hate to eat。但係而家我覺得佢好好食啊！啲潤呢切得好薄，而且好爽口。我覺得喺日本食呢啲小食咧，我會連翻條嘅。喺度食咧，佢就要烏蠅優過呢個好食。咁我覺得屋企應該就係咁啦。喺出邊唔中意食嘅嘢呢，翻到嚟咩都可以接受嘅。OK， 咁而家機場到着 check 完in之後呢，我哋揾咗一個地方踎喺度，非常之樣衰咁開始食燒肉炆乳鴿。因為我眼闊肚窄嘅媽咪，見到啲嘢好似唔使錢咁，係咁買。睇燒乳鴿可唔可以最開㗎？係咧，要一隻咧，唔該。OK，thank you，多謝你，唔該晒。雞雞。Well， 咁佢話佢食得晒，但係最後受難嘅呢，又係我。唔好以為就係得燒肉同乳鴿，仲有琴日買嘅冬棗，同今朝早買嘅煎堆。啱啱炸出嚟嗰陣時，甜冧地一個，跟住脆脆地咁應該好食。眨下眼又到登機時間啦。對於我呢啲幾年都唔返嚟一次嘅人呢，咁樣嘅行程已經好滿足。如果有任何香港好玩好食嘅地方，記得多啲留言啦。